Carry on，歡迎大家。啱啱做下嘢嘅時候，忽然間心血來潮，好想做呢個 video咧，係關於 presentation skill 嘅。咁點解咧？係因為過去嘅2日咧，我係去咗一個有 public speaking 嘅一個 event 啦，亦都係去咗一個 exhibition 啊。咁入邊咧，有啲展覽商咧係去 sell 佢哋嘅 products 啦。咁中間咧學到好多嘢啊。咁而入邊咧有一啲嘢咧，我哋係知道。或者係我係知道嘅，咁但係咧，我諗下咧，有陣時我自己咧做一個演講嘅時候咧，都可能會忽略咗嘅一啲點啊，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做翻一個 video 去記錄翻以後去提自己啦，亦都係好想分享俾我自己嘅朋友。咁當大家咧諗緊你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 嘅時候，最緊要嘅就梗係內容啦。咁就當然係 focus 咗喺我自己想講俾大家聽，究竟係有啲乜嘢內容啊嘛。咁但係咧，其實咧我發覺咧係應該係你嘅 audience 想接收啲乜嘢，而唔係淨係講你自己好想講嘅嘢。我呢幾日咧去做觀眾嘅時候咧，就發覺演講者要講嘅嘢同我接收嘅嘢咧，其實係好唔同㗎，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因素會影響到觀眾究竟接唔接收到你想講嘅嘢係乜嘢嘅。咁所以咧，除咗內容之後咧，我而家想 focus 嘅咧就係其他嘅因素啦。第一樣嘢咧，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千祈唔好搞小圈子。其實咧，我知道咧，有陣時你去到一個大型嘅 presentation 啦，你其實嘅人咧係會上到台嘅時候係會驚啦。當你見到下邊台下有熟人嘅時候咧，你係好想去攞一啲溫暖。咁咧，你咧就會 call out 你台下識得嘅人啦，慢慢 call 下咧，你就會搞咗一個小圈子出嚟。咁可能咧，你就開始自己喺台上邊咧 get very comfortable 啦。咁但係咧，你呢個圍內嘅 party 咧，可能係對你認識嗰10幾20個人喺前邊嘅，你係會有一個好 warm、好 welcoming 嘅一個introduction 都好啦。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其實咧，你係 ignore 咗後邊嗰100幾200人嘅，後邊嗰啲人咧係接收唔到，亦都唔知你喺前面做緊啲乜嘢。雖然有一個笑容喺塊面度，但係其實咧，一個觀眾可能係會覺得你有少少嘥咗佢嘅時間。第二樣嘢咧就係 language 啦。我講嘅 language咧並唔係究竟係你講緊英文啦、廣東話定係普通話。我講緊嘅 language咧，其實係你講嘅語言。咩意思咧？就係譬如你係講廣東話嘅。你寫出嚟嘅稿其實唔係廣東話，但係咧你讀稿嘅時候咧，你講出嚟嘅所謂 language 咧，就唔係一個你嘅觀眾層面可以接受得到或者容易接受嘅一個 language 啦。潮語咧，你會覺得我可以拉近大家嘅距離喎，亦都係有一個笑點啦。咁但係其實咧，當你講第一次嘅時候，或者第二次嘅時候咧，你嘅觀眾都可能會覺得都幾好笑喎，好潮喎。但係咧，最緊要係你講潮語咧，唔好講咗10次、20次咁多咯，因為慢慢咧就會由新潮變咗做老土㗎啦。你唔可以咧就咁嗌口號㗎，你一定要解釋，用一個內容去解釋你呢句 slogan 究竟點樣係貼切你嘅題目啦，同埋點樣解嘅。咁你唔可以嗌完之後或者講咗幾次，其實咧你嘅觀眾係唔係好理解你究竟係想 deliver 啲乜嘢咯？有好多時咧，我哋唔係話有個偶像包啊，而係你好想俾大家睇到你想建立嘅一個形象。咁所以咧，你就會好刻意咁樣去，我會覺得係扮嘢啦。咁樣咧就或者係去重點咁樣咧，去帶出你呢一個形象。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咧，當你喺台上邊做一個好細微嘅 act，或者係一個你想建立形象
而拖慢嚟講嘢啊，又或者係即係一啲咁樣好細微嘅嘢咧，其實觀眾睇落去咧係將佢會成大咗100倍咁多㗎。咁所以咧，慢慢咧，你去企圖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大家就會覺得你好扮嘢或者好唔自然，呢一個根本就唔係你嚟嘅。咁咧，大家咧就接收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唔係好舒服咯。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一定要係你要做返自己啊，用最自然嘅一個你，咁樣咧就會令到你自己咧去 deliver 一個內容嘅時候咧，你唔會再顧住你嘅形象咧去 distract 咗你成個喺台上面嘅表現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寫 script。script 咧有陣時咧，我知道如果你要講10分鐘、20分鐘嘢咧，其實係好難記到晒所有嘅 point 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我自己嚟講啦，最罩忌咧就係每一句每一句接住咁樣落去寫晒成個 script 出嚟，跟住咧你係會好努力，因為你驚自己唔記得啊嘛。咁你就好努力咁樣咧，去一路睇住逐行逐行咁樣睇住咧，去讀你嗰個稿出嚟。咁樣其實咧就好差嘅會做得，一嚟你就冇望過你嘅觀眾啦，你唔知道觀眾嘅反應啦，因為當你一做一個 public speaking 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要同你嘅 audience 咧去互相去interact，佢哋俾乜嘢反應你就要點樣去配合返。咁但係當你望唔到佢哋嘅時候，佢哋笑啦，佢哋有一個好悶嘅樣啦，你冇辦法去點樣 adjust 你自己嘅 pace 啦，或者係去改一改你想講嘅內容啦，去迎合返當時咧嘅節奏。因為你點樣去 respond to 你嘅 audience 咧，真係其實對一個演講咧係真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所以大家係真係要好努力咁樣去準備你自己嘅演講，或者多啲去 practice 下咁樣咯。講下講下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衣着啊。可能咧有一啲人咧，你會見到佢咧今朝嚟呢個演講之前咧，佢一定係擺咗好多心思去打扮啊，因為其實咧佢係扮到好靚㗎啦，即係着得好靚㗎啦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唔啱場合咯，即係如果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一個 setting 嘅時候，呢個人譬如我又跌膊啊，又背心啊，即係咁樣係完全唔啱嘅一件事嚟㗎。咁樣其實咧，你以為咧已經係精心打扮咧，其實唔啱場合咧，亦都係會扣咗好多分。今次呢個 personal sharing 咧，唔係好長啦，咁但係我亦都好想重點咁樣咧講幾個咧，我呢幾日觀察到嘅一啲 point，希望幫到大家啦。如果你係覺得有用，或者係你覺得你身邊嘅朋友就嚟要present 咯喎，咁你覺得有用咧，或者 share 俾佢，咁可能亦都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我下次有啲乜嘢諗到嘅話，我再同大家分享。下次見，拜拜。